Hello， 對上一次咧，我嚟農場摘生果咧，就係澳洲嘅夏天，即係上年嘅12月，咁就嚟摘車厘子。咁今日咧就係澳洲嘅秋天到冬天期間啦，咁我哋就嚟摘士多啤梨。10蚊澳紙一個大人，可以裝一盒酒，裝滿佢就可以帶走啦。好大粒喎，都啲。呢個幾紅，好多白色但未。嚇，呢粒幾紅。甜，新鮮。好紅啊！都有紅好多啊！係啊，好紅啊！好甜啊，真係。靚嘅士多啤梨就係上面個頭好似豎起頭髮咁樣亂糟糟嘅。呢度全部士多啤梨都係咁新鮮。好紅啊！好似係少少酸都冇呢個。嗰4個禮拜仲要佢搣啲人。我哋已經食到好飽啦！食士多啤梨咧係快飽過車厘子好多，但係咧佢真係好靚咯。跟住我哋就摘咗好多啦，佢個盒其實都裝到好多㗎。只要你裝滿個盒啦，佢唔理你裏面裝幾多，你塞得到閂得埋個蓋咧，咁你就可以拎走㗎啦。咁如果你額外再買嘅話咧，咁就14蚊一個 kilo。但係而家咧我哋人頭都係10蚊，入到嚟又可以任食，同埋可以帶走一盒，咁我就覺得好抵啊！而且呢排咧喺超市買親士多啤梨咧都係細粒啦、梅啦同埋酸啦，但係咧而家喺呢個士多啤梨場嗰度即刻食咧係全部都好甜、好大粒、好飽啊！而家，所以我哋撤退啦。咁今日嚟士多啤梨園摘士多啤梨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